我係 Aiden，今年14歲，上一年參加咗英國嘅托基3個星期，同埋今年嘅澳洲2個半星期嘅。我比較會偏向於寄宿家庭啦，咁你可以問翻佢啲我哋唔知嘅冷知識啦，同埋喺英文方面都可以學到好多嘢。例如我托基嗰次都學到好多 idioms 嘅，咁今年要考翻 IELTS 嘅 speaking 嗰陣時，我都可以運用翻呢個 idiom。咁喺宿舍方面嘅話，我就覺得要獨立啲咯。總共嚟講嘅話，就去咗4間大學嘅 University of Exeter、Oxford、Sydney 同埋 Melbourne 啦。前面嗰3個咧就真係好有英國嘅 feel 啦。因為 University of Melbourne 嘅話就偏向於現代化啲啦，各有各好，佢哋都好熱情嘅。我哋去咗 University of Sydney 嗰陣時係啱啱好撞正係 Opening Day 嘅，就有好多 workshop， 主要係關於 business 嘅，即係 create your own business 咯，即係創業。大部分都係俾我哋去自己實踐，例如太空垃圾要點樣處理呢啲事咧，我哋就要喺呢個問題當中咧一個 solution 或者整一個 product 出嚟。而我自己最大嘅分別就係成熟翻好多啦，同埋即係勇於參與啦。參加遊學團之前咧，我係唔夠膽去參加啲團體活動嘅，同埋都唔係幾中意即係與其他人相處啦。Extrovert 想交多啲朋友啊！你唔使驚嘅，有時有好多嘢我哋未知，但係又想探索，你就要心放開啲，咁嘅話你就可以真係去 explore 你未知嘅嘢啦。你就算 make 咗一個 mistake 嘅話，你可以喺呢個 mistake 入邊學翻好啲。It's okay to make mistakes 嘅。